12月21啊！我發現咧，女十配對計劃嘅咁多位咧，對曱甴都好似有一個吸引力。好似講緊我就係講緊你。呢個係你放翻女神條片出嚟。咁病啊！同緊啲咩人拍嘢啊？大家好，我係 Yuki 羅玉兒，今日好開心請到 Maggie 梁敏夏同埋阿 May， 仲有氣氛專員，今日咧，我哋就係要玩呢個 CP 快問快答嘅，贏咗咧就係會有獎勵啦，輸咗都會有懲罰嘅。咁想知道有啲咩懲罰嘅話咧，你記得要睇到最後啦。好，咁我哋事不宜遲，而家即刻開始。你哋想邊個問先？ Lady first 啦。我細個嘅志願係咩？哇！ 10。我記得你有講過，但我唔係好記得答案。我記得開 live 都有講過嘅呢樣嘢。唔知啊，老師啊，係咩？係咩？嗱，我細個嘅志願咧係做收銀員嘅。你啲歷史學家差唔多啦。考古學家。考古學家搞錯。點解我想做收銀員咧？就係因為咧細個去惠康啊百佳買嘢嘅時候，我想搬。係啦，佢都嗒咁叮出嚟啦，我覺得好好玩。其實係嗰下端係好嘅。自然。我覺得好簡單嘅啫喎。我幾時生日10月21。啊。 9、 8。10月22。唉，唔使咩時間你。最後生日咩？ 10月21。打。11月啦，咁流錯㗎，真係好離譜啊！呢個人。4月21。22啊！22啊！點解我成日記住10月嘅？我點知邊個10月21啊？咁即係你哋兩個暫時都係都係零0分分嘅啦，大家話咯。你嗰個過分啲喎。老實講，你我數字比較遲鈍啲嘅，成日問翻啲文字啊，可好啊，下題仲難啲啦。呢個送分題咯，我中意咩色？咋？粉藍色。都係嘅，有冇學藍色我都中意嘅。呢條我係識仔死。真係但係你成日都用嗰個心。啊，係。我嘅 MBTI 係。點會識？肯定識。一次我哋開 live 有講過。我對啲文字都唔敏感嘅。我記得你係 I 人嘅。係。 I 咩咧？仲有3個。 INTJ。又啱喎。我俾你撞中咗。我真係識㗎。食咩？點會撞得啱啊？你話係咪？啱係。真係識嘅。你真係記得好。呢個都係唔識第四題。我幾高？3。死落有時低。喂，可以 Google 即刻 search 到啊！官方身高。官方身高啊！而家先個 search。 171。嗱。有啊。咁要打 Maggie 啦。Maggie 交嘅答案係171嘅。我係對數字唔準嘅。嚟緊又係一個數字問題喎。我係幾時搬翻香港？唔知啊！我有講過㗎，講過好多次嘅都。講20年年。錯啊18年。19年。21年。咁我都知錯，都係好過分啊！正確答案係21年，但係咧佢已經估咗前嘅10年啦。我最驚咩動物？曱甴。表達答啊呢個。都係。有一次同佢去出街啦，見到曱甴啦，我同佢哇，佢唔係幫我，佢同我是同一時間彈開咗。我係推開你。你係推佢同隻曱甴。唔係，隻曱甴我哋中間，我踢推開哇！佢。咁我開咗我喎。喂，你唔講下另一次我對你幾好嘅？係咩啊？條後巷有啲曱甴，我叫你唔好行，跟住我就話你喺出面等我。但係都係見到曱甴，你拱開我嗌佢。作為主持，我突破盲點，點解會喺後巷嘅咧？攞車。我發現咧，女神配對計劃嘅咁多位咧，對曱甴都好似有一個吸引力。大家如果想知點解話會好有緣咧，你都可以睇翻上次 CMCP 嘅快問快答嘅。Carmen 同 Matthew 咧都係同曱甴好有緣。我平時幾點起身同幾點瞓？ 7點零8點起身啦，跟住瞓11點零12點咯。自己開 live 咪1點咯。係啊，同你啱啦。喺數字方面攞翻1次分嘅。恭喜你啊！海選嘅時
候，我哋第一次見啦，我問咗你邊2條問題？我會唔會唔中意蠢人？跟住咧， 8、 7、 6、 5、 4、到咗好大㗎，係啊，明啊。做咩啊？即係你中意啲咩類型嘅女仔？係喎，係喎。有咩女仔吸引到你？我俾你答多次，你中意咩類型嘅女仔？中意啲獨立啲嘅，有上進心啊，靚嘅，好似講緊我咁。就係講緊你。我係邊個國家嘅人士？美國咯，點㗎？我去旅行嘅清單秘魯。都係嘅，你講。仲有咁多 expectation 嘅。清單啊嘛，你要由個 list 開始咧，由1至10兩個。歐洲、意大利。我想做啲咩？陽光與海灘。我係想去做2樣嘢，就係去睇極光同埋睇動物大遷徙。秘魯嗰個同你講我都係嘅。天荒地老有摩天呢人嚟。北極光同埋動物大遷徙，我 OK 安排。秘魯係暫時最想去嘅，反而而家係。秘魯安排。幫曬秘魯。講2樣我中意玩嘅運動。打籃球咯。唔係啊，我踢波啊！邊個3歲踢波？係滑雪同打籃球。明明滑雪尋日先同你講嘅。唔係你問我去唔去滑雪啫嘛？你有冇同我我去嗰年年都滑嘅。我點解 skip 咗呢一句嘅？當我發現我朋友有外遇嘅時候，我會點樣做？你朋友有外遇，唔係男朋友。唔係，即係個 situation 係，如果我喺街度見到你同緊第二個男仔一齊嘅話，我會點做？我都識你嘅。佢而家諗，寫你講咩？係你有講過。喂，而家第幾秒啊？喂，你學思考嘅。3、2、佢就識嗨啊！我會扮睇唔到，即刻掉頭走，同埋我都唔會話俾佢聽，因為我覺得咧，首先如果我真係話咗俾你聽咧，其實係冇好處嘅。第一係破壞咗你哋嘅關係啦，第二就係如果你哋之後原諒咗對方嘅話咧，你只會唔中意我咯，因為係我話俾你聽有呢件事，係我破壞咗你哋嘅關係。我喺中環翻工，你知㗎啦。我喺中環邊度翻工？我講過我最欣賞你邊3樣嘢。你又講呢啲？ 9。我嘅善良、正直同埋我有時會做傻更更嘅嘢。善良啱咗一樣，正直都啱嘅，俾你過啦。仲有一樣，唔係傻更更。對你帶紙巾，第3，我唔啱。我揾女神條片出嚟。孝順哦！我做 gym 最中意操邊部？我點知？你而家摸下佢，到最結實我唔中意食咩2樣。我淨記得你中意食咩喎？我講咗好多次係咩？我唔食羊。係羊，因為有腥味。我唔中意食肥豬。咁瘦豬其實我唔係好中意食豬嘅原形咯，即係腸啊、餃即係正子啊、方形嘅豬，你中意3角形嘅豬你 OK？菱形嘅梯形嘅豬，我知。我知。同緊啲咩人拍嘢啊？邊度有啲唔係圓形嘅豬啊？唔係，即係我唔中意食豬扒，唔中意食豬頸肉啊，但係我中意食餃子啊、腸仔啊、啲叉燒啊，即係加工咗嘅豬肉咯。我嚟緊11月尾會去邊度旅行？泰國咯，邊度先得㗎？好吉啊！OK。巴士一條啦。我中意睇咩類型嘅書self help 嘅書都俾你啊，仲有啲講經嘅書，即係咩啊？心靈雞湯。講愛情啊，講心靈雞湯嘅。唔係啊！咩啊？self help 啱唔啱啊？self help 啱嘅。係啊。哲學家心理咯。但係哲學家心理嘅探討嘅話題唔一定係 self help。咁咪啱，闊好多嘅。你唔承認你係答唔到啦。我承認，我認，冇錯要答。死咯！啲問題真係太簡單啦。都唔係好簡單啫
佢哋嗰啲問題。我生日幾時唔簡單咩，大佬？我唔中意成日都咁簡單啊！你啱，最緊要我平時知幫你點叫咪得咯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啊。 OK，女神節目海選嘅時候，我表演係唱咩歌？廣東嘅裏面咯。好簡單咯，打對幾多聲得？唔好搞呢啲啦。今日嘅勝出者就係 Maggie，係答啱咗7題啊！ Maggie 想點樣懲罰啊？咩？我真係唔知，我完全冇諗過懲罰喎。有啲咩選擇啊？咁唔使喎，咁咪做100下掌聲，喂500下 sit up。咁呢個就冇乜睇頭嘅，就租得啫。可以試下除個靚衫。喂呀！知唔知呢個係咩嘅選擇嚟㗎？干預㗎。sorry，我有啲太過度 hyper。可唔可以緊身啲，跟住邊震控邊唱和我對唔住。要跟邊陣咯，成大頭騎啊！觀眾想睇啊！我哋一聽佢都好興奮啊！少。黃標啊！你諗啊，你哋諗啊！好啦，嗱，而家個懲罰咧就係 Maggie 咧就要逼東阿 Matt 啦，然後 Matt 咧就要同時講出 Maggie 10個優點。嚟啊！就係咁噶，好簡單啫。Maggie 我覺得可以逼近啲，唔使咁近佢冇嗰個 feel 啊，佢完全輕鬆啊！你睇下，好 chill 啊呢個人。係啊，嗱，打爛埲牆啊，可以。靚啊！個笑容幾好睇啊！你做乜揞住啊？伸隻頭啦！我識彈琴，對佢好長啦，善良啦，做善事啦。係。講到第幾個啊？順啦。冇數到添，唔計咯，所以再講。唔記得咗啦，數唔到。得意啊，身材好啊，識彈琴啦，善良啦，孝順啦，做善事啦。有重複嘅，有重複嘅。好正直啊！中意小朋友啊！有愛心啊！我講咗好多個啊！都真係幾多個嘅，好啦，放過你啦。佢好似好驚我用咗。你黐手手啊！你黐手手，拍咗黐手手。好啦，咁懲罰嘅環節就結束咗啦。咁贏咗嘅朋友仔咧，我哋都會送翻個禮物俾佢嘅。我真係禮物㗎。係呢個恐龍扭蛋，呢個係你最愛嘅恐龍。冇錯，係我中意嘅恐龍，係尼斯湖水怪咁嘅樣嘅龍。哦，係好得意啊！中意好得意啊！咩 favorite 嘅粉藍？係喎，係喎。For your information 咧，阿 Matthew 都係同你同一隻，所以你而家同佢有情侶恐龍啦。友誼嘅恐龍呢只係。咩掉將你隻俾咗我？識做啦，識做啦。高價逼咗佢高價賣俾佢。咁今日呢個 CP 快問快答 GMM 篇咧就到呢度啦。再一次感謝 Maggie 同埋 Matt 上咗嚟我嘅 channel， 都好多謝呢個 DA Place 咧借出呢個咁靚嘅場地俾我哋拍攝啦，同埋都 thank you 晒呢個計分小勇員，你今日做得好好啊！有進步，有進步，男先啊！哇！老啊，老點啊？揸車走先走啊！條片咧就到呢度啦，中意嘅朋友咧就記得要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同埋留言，仲要撳埋下面呢個鐘仔。而且我嘅 YouTube channel 咧已經開啟咗會員制㗎啦，所以大家千祈一定要加入成為螺螄粉，支持我嘅創作。螺螄粉，我唔係，不過係我會支持嘅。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